我決定以一個邊食邊分享嘅形式開展我呢個 Working Holiday 荷蘭 Working Holiday 新手分享。我會講咗喺香港前可以做嘅嘢先，之後再講到埗後要做嘅嘢。我開始咧就會以一個去完香港荷蘭領事館預約咗之後，你會想知道嘅乜嘢資訊嘅角度去講。咁第一件事咧就係要喺官網，即係荷蘭個官網度下載最新嘅 application form 啦。因為咧我就曾經喺一個類似介紹 Working Holiday 嘅一個 blog 定唔知一個文章嗰度下載嗰個 form， 跟住其實已經係唔 update 啦。跟住我去咗交 form 嘅時候，佢就同我講：你少咗幾頁喎，你呢個唔係最 update 嘅喎。咁我就要特登要再去 print 過，再整過啦。之後你嗰張相咧要係喺快圖美嗰度同佢講你要荷蘭用嘅證件相。咁先會合規格嘅，如果唔係你點都唔會合規格嘅，你自己影或者出去影嗰啲，即係你只要唔係同佢講係荷蘭用嘅話，咁我嗰陣時咧就係個相又唔啱啦，張 form 又唔啱啦，咁所以我就去咗 print 完張 form 之後咧，佢喺金鐘係咪好 detail？我就行咗過去灣仔嗰度有間快圖美，定係金鐘咧？我好似去過2次。總之就好麻煩啦，所以第一步就係印一份啱嘅 application form 同埋合規格嘅相，呢個第一步。跟住咧，第二步咧就係你約咗去荷蘭領事館之後咧，你就俾份 form 佢睇啦，咁佢就幫你 check 你有冇啲咩唔啱啊。如果冇，有啲咩佢會即時同你講。如果你真係好多嘢搞唔掂，你就可能有機會約下一次。其實你份 form 填得好，填得啱，跟住你張相啱咧，佢就其實冇問題，就會叫你 send 呢份 form， 即係你要 scan 呢份 form 之後自己 send 俾荷蘭嘅 IND。佢份 form 入邊有 email 噶啦，就可以睇。唔使好似我又好似好戇鳩咁樣上網亂咁揾荷蘭入境定唔知乜嘢移民處亂咁 send 啲 email， 然後send 唔出去。佢份 form 有 email。之後同埋 send 份 email 嘅同時，你要放埋金咯，放埋佢嗰個唔知70幾歐，睇下而家最新係幾多歐啦。你要咁咧，你就可以等佢批唔批俾你啦。咁我咧就係大概等咗30日啦，30個工作天啊，應該話好似係1個月多1個禮拜。咁我就收到嗰個成功申請嘅通知啦，然後就叫我再嘅時間去荷蘭領事館擺低我個 passport 度整一個臨時嘅簽證。然之後咧，你可以做嘅嘢就係要去高等法院申請身份證加簽。佢加簽咧，其實佢淨係純粹係喺你張出世紙後面貼張紙，話證明一啲嘢。但係其實我唔知係咪一定需要啦，唔知喺邊度咁樣睇到話要加簽，咁我就去咗加簽。咁我整 BSN 嘅時候咧，就需要用到呢張出世紙啦。咁嗰個工作人員都有睇一睇後面，我唔知佢係咪 check 加簽啦，但係做咗佢咯，好似250蚊。跟住咧就可能最 confuse 嘅係 BSN 呢樣嘢啦，因為我當其時揾資料唔係好確實知道呢一個係咩嚟嘅。咁我而家大概知道佢就係一組，你申請完之後咧就會跟你一世，即係如果你喺荷蘭呢度就會跟你一世嘅一組 number 啦。咁佢可以係用嚟做交稅啦，即係可以作為稅號啦。你開銀行戶口都需要啦，你翻工都需要嘅，用到呢個稅號，即係呢個 BSN。即係如果你急住揾工或者要開銀行戶口嘅話，你到埗之後你就要搞呢個 BSN。但係咧要整呢個 BSN 咧有幾樣嘢需要嘅。
就係要有一份租約啦，跟住要有你個房東或者二房東嘅身份證明啦，跟住有一份 consent form，跟住同埋自己嘅護照同埋加簽咗嘅出世紙。咁喺呢一 part 咧，最難就係租約啦，因為喺荷蘭咧租房係好難嘅。咁特別咧，我而家係喺 Amsterdam 咁更難啦，所以咧我唔覺得自己會一嚟就可以租到。所以咧，我都 search 咗佢另外有個方法咧，就係有一個叫 RNI 嘅一個 number。RNI 其實即係臨時嘅 BSN 咯，佢可以俾你用4個月呢個 RNI。咁你呢個4個月入邊咧，你就可以你有咗呢個 number 啦嘛，你就可以翻工啦。咁你就可以個使費可以減輕啲啦。咁同埋其實你有份工咧，你揾屋都易啲嘅。佢會知道你你係有工嘅人，咁你就信你多啲咯。咁所以我覺得你一到步未必整到 BSN，但係可以整咗 RNI 先。但係 RNI 咧同埋 BSN 咧，其實你都要提早預約嘅整呢兩樣嘢。咁如果你係喺香港嘅話，我覺得可以出發前1個月，你就可以約定你可能你到步後2-3日拎完 resident permit 之後就可以去整呢個 RNI 咯。resident permit 咧就係你張身份證同埋簽證，因為啱先講咗話你嗰個 passport 俾荷蘭領事館整嗰個係臨時簽證，嗰個淨係有3個月嘅效期。咁你攞咗呢個 resident permit 咧，咁你就真係可以留喺呢度1年咯。如果你冇攞，你冇呢樣嘢喺身，你過咗3個月，你俾人哋睇你個 passport，你其實你係非法逗留。resident permit 咧，你就係交你嗰個 application form 去荷蘭領事館嘅時候，已經有得剔你要去邊個城市度拎嘅。咁都係出發前1個月，你約定翻去嗰個城市度拎咁樣咯。咁我自己就係到步後第4日定唔知第3日就拎咗個 resident permit。其實你去，因為你約咗啦嘛，你去跟住拎籌，跟住之後佢就俾你張卡嚟，俾張身份證嚟嘅，咁你就走得㗎啦。咁拎完呢張咧之後咧1-2日，咁我就去整個 RNI 咯。咁 RNI 咧你都可以上，其實佢個官網都有㗎啦，你可以睇到，你就自己睇下約邊個時間最快啦，或者個地址方便你啦。咁因為我就好心急，所以我就約咗一個都幾遠嘅 city 啦去整，因為佢每一個市政府嗰個預約個版面都可以唔一樣嘅。佢有一啲咧淨係接受你電話預約啦。我上網亦都睇過話，佢哋淨係同你講荷蘭文咯。咁我就好驚啦，就算佢同我講英文，我都唔想同佢講電話啦。咁我就喺度睇啊，就我去嗰個城市就可以網上預約啦。同埋佢嗰個網咧，佢有啲有網上預約都好，都係荷蘭文咯，冇英文。咁我揀嗰個咁啱就係可以網上預約之餘就係有英文揀，咁我就去咗嗰度啦。咁就可以呢個時候頭1個禮拜，我已經拎咗我個身份證啦，即係 resident permit 同埋我個臨時嘅 BSN RNI。咁有咗呢兩樣嘢之後咧，就可以申請銀行卡啦。因為咧，銀行卡係需要你 BSN 或者 RNI 嘅資料啦。咁同埋我聽聞，即係我上網有睇過，好似有啲銀行網上銀行細啲嘅網上銀行係可以後補 RNI 嘅，即係你可以到步之後你就可以網上申請，然後後補你個 RNI。但係我就因為我揀咗 ING 就冇得後補嘅。佢好似都係可以網上申請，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唔成功啦。但係然後我約咗時間去分行嗰度講，佢話應該因為我用嗰個電話號碼唔係本地，即係唔係荷蘭嘅電話號碼，所以就卡關。佢咁樣同我講，所以如果大家係想網上申請，真唔使咁煩去分行搞嘅話咧，就可以喺香港買電話卡嘅時候就買張真係專貨荷蘭用，
嘅電話卡，即係有荷蘭 number 或者其他城市我唔知啦。但係如果你係 Amsterdam 嘅話，你就可以喺機場落機之後咧有得買 SIM 卡嘅喺機場。呢個都係我之後先知嘅。香港買咗3張係3出嘅歐洲適用有50G 嘅 SIM 卡啦。然後咧，我用咗1個禮拜，發現原來英國以外嘅地方就係得12G，其餘嗰啲咧你要去英國先可以用到啦。咁好彩我買咗3張啦，咁之後好彩唔好彩，跟住之後我就開咗2張嚟用，同埋好臨急臨忙咁即刻去想整我個 SIM 卡，但係要整 SIM 卡咧又好似好煩喎，佢唔係周圍都睇到。總之我就揾唔到啦，跟住最尾我就要等我張銀行卡之後，我要去登記啊、綁定我個銀行卡啊各樣，我先可以整到我張本地嘅 SIM 卡咯。咁本地嘅 SIM 卡咧，好似講得好亂咁。大家都可以睇翻文字版。咁本地嘅 SIM 卡咧，佢都有幾個選擇，好似有 Vodafone 同埋有個唔知咩 TP 唔知乜嘢。我係揀咗 Lebara Lebara 呢一個嘅。咁我應該都係隨便揀嘅咋。咁 so far 其實佢都 OK 嘅。我而家係用緊16歐一個月，然後有20G 好似。我一用落冇乜嘢啦。不過最 surprise 我就係我去其他地方，即係可能去維也納或者愛沙尼亞嗰啲地方，佢個 plan 都可以直接用，即係佢唔使特別買一啲咩外遊數據啊或者各樣嘢，佢直接我唔使掹張卡，唔使點，直接部電話穿州過省就可以用佢啲 data。即係而家我哋又整咗，我哋有 resident permit 啦，有 RNI 啦或者 BSN 啦，有電話卡啦，有銀行卡啦，電話卡、銀行卡。之後可以整一個，呢個係唔係必須嘅，但係我覺得作為遊客嘅話，而對博物館有興趣嘅咧，可以申請埋荷蘭嘅 Museum 卡。咁呢一個 Museum 卡好似佢1年嘅，1年可以任去一啲有500間 Museum 可以任去啦，免費係好似70幾歐啊，定80幾歐一年。咁我覺得係都值得一用嘅。如果你係中意去 Museum 或者唔抗拒，我覺得都可以去申請咯。譬如你真係唔係特別中意，但係你可能都要去參觀，都想參觀下梵高嗰個 Museum 或者可能Amsterdam 或者其他嘅市立 Museum 都係好多嘢睇噶嘛，都好靚噶嘛。就算你唔係去晒全部500間，你可能去呢個荷蘭入邊5-6間都好，每個地方即係每個 city 5-6一間，咁你就已經好抵噶啦。同埋加上呢度咧去廁所係要錢噶啦，即係可能收你唔知1歐1-2歐咁樣啦。咁你有呢張 Museum 卡咧，你就可以直接入啲 Museum 度，去個廁所就出翻嚟。呢個都係上網見到人講嘅其中一個好處啦。加上因為呢邊成日都天氣麻麻啦，除咗6月、7月、8月、9月、10月，其餘嗰啲日子都係天麻麻、天灰灰啊，又落雨咁樣，所以行 Museum 都係一個幾好嘅雨天活動。呢幾張卡就係我到埗後2-3個禮拜，我唔記得咗申請咗嘅卡。我發現最後係唔夠可能食嘢，我之後再講。租同大家睇下，而家我食緊呢個係荷蘭佢一個荷蘭快餐，但我係以一個大食會嘅形式買咗3隻但係勁撚燶嘅雞翼，我最愛嘅炸芝士，跟住仲有個 burger，同埋有一個薯條。呢個係叫
hamburger，因為 burger 嘅英文唔係嘅串法喺呢度係等於 citizen 啦，所以 BSN number 係個 B 就係 burger service number，即係 citizen service number。